廣東靈異檔案。咁多位晚上好，我係阿谷啊。今日有嚟自新會嘅 Venus 同我哋分享佢細佬嘅靈異經歷。呢段經歷都算幾特別噶啦，喺我聽過嘅故事當中啦，又撞到正啦，又要嚇到人請啲鬼飲啤酒啦，係幾特別噶。夜晚聽到真係幾恐怖吓，所以大家睇住嚟啦，一齊去聽下。你好，阿谷，我係嚟自新會嘅 Venus。咁我今日講嘅呢一個呢，就係關於我細佬嘅。嗰件事呢，係發生喺2019年嘅暑假嘅嗰個時候呢，咁我就放暑假啦，咁就翻到屋企嘅。我細佬呢，咁佢就會係成日都喺屋企啦，打機啊嗰啲咁樣啦。咁佢嘅呢件事發生嘅前一日呢，佢就已經喺屋企打機咗成晚啦。咁佢班 friend 呢，就約佢出去啦，唱 K 啊，或者係打麻雀啊咁樣啦，直落夜晚啦。嗰個時候呢，佢就出咗去之後呢，就一直呢係到第二晚嘅大概好似係我煮飯嘅時間啦，先翻到屋企嘅。佢翻嚟嗰陣咧，就同我講咗一件事。我話點解你出咗去成日啦？我都唔見你個人嘅，咁你成晚去咗邊啊？又唔翻屋企瞓啊？咁仲要第二日咁晏先翻到屋企啊？咁佢就同我講咗一件事，話佢搞掂晒啦，佢先敢翻屋企嘅。佢就話佢嗰日咧同班朋友咧就打麻雀啦，玩到好晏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去佢江門嘅一個朋友屋企咧做瞓覺嘅。咁佢話佢都係第一次咧跟佢個朋友去佢租住嘅嗰個地方咧，去嗰個地方咧就係江門嘅某間醫院嘅附近啦。咁就係一棟樓都係一啲出租噶啦。至於邊度咧，咁我就唔講啦。佢就話嗰棟樓咧去到嘅時候咧，佢就覺得好奇怪，點解成棟樓好似好靜，跟住之後又好似好舊啦。咁佢就話不過佢都冇諗咁多，因為只不過佢朋友喺度做嘢，咁暫時租住嘅啫。咁佢就上到去樓上面。佢上樓嘅期間啦，咁佢就發現點解成棟樓咧，佢嗰啲格局咧係非常之奇怪啦，同埋因為可能佢個建築咧係比較舊啲啦，咁佢個樓嘅一個格局咧都唔似我哋依家啲樓嘅格局，佢就覺得好似入到去咧就好似暗無天日咁樣啦。其實嗰個時候咧雖然都好晏噶啦，但係咧佢都覺得即係俾人哋一種好唔舒服嘅感覺啊，棟樓。咁佢去到佢朋友嘅屋企之後呢，佢就覺得更加寒啊！即係嗰種寒呢，嗰個時候已經係暑假，但係佢覺得係已經係唔需要開風扇啊呢啲咁樣噶啦。咁呢，佢就坐低個梳化度啦，就梳化個位置呢，就係斜斜地咁樣可以望到嗰個沖涼房啦，同埋嗰個廚房係連埋一齊嘅。咁佢就可以望住，佢就覺得點解嗰個位置呢，硬係覺得有啲嘢好似夾住佢咁嘅。咁佢又冇咩點留意啦，可能佢覺得陌生嘅地方啦。其實間房咧就唔大嘅，一眼望晒四四方方，佢就冇諗咁多啦，就同個朋友一齊瞓覺啦。咁佢哋兩個咧就瞓同一張床度嘅，瞓到差唔多，佢話可能其實冇瞓得幾耐嘅啫，可能就係眯埋眼嗰陣，差唔多瞓着咗。咁突然之間咧，佢就扎醒咗嘅。佢就扎醒咗之後，佢就覺得點解無啦啦醒咗嘅咁？因為嗰間房咧就冇窗嘅，唯一一個窗咧就係喺個大門，即係間房嘅大門入嚟嘅門口上邊有一個好少嘅一個窗口咧，係可以俾啲燈光，即係走廊啲燈光咧係透射入嚟嘅，其他都冇窗噶啦。佢就話，就突然之間扎醒，眯開眼嘅嗰瞬間咧，佢就見到有一個身高好似男人咁樣輪廓嘅，就着住好似嗰個 Eddie 嗰個三條槓嘅衫，佢見到話三條槓嘅衫，笠住頂帽嘅。佢第一時間咧個反應就係大鑊啦，會唔會係有人想打劫啊，或者係尾隨佢哋入嚟啊，想做啲乜嘢咧？咁佢就好驚，咁佢就扮瞓覺，但係佢係眯住眼，咁咧佢就見到個影啦，慢慢咁樣咧就空落去佢個
面前面，咁咧大概可能都係一隻手踭咁嗰個位啦。咁咧佢就話見唔到佢個面部嘅，係完全見唔到，但係你可以好清晰咁樣咧去描述翻，同埋見到佢成個身影啦，佢個身高啦，同埋佢個輪廓。但係唯獨是咧點樣睇都好啦，都係睇唔到佢塊面係點樣嘅，好似好模糊、好灰咁樣。但係佢又覺得奇怪，因為即係可能嗰個當時候啦，佢冇開燈啦，又透住門出邊嗰啲少少嘅燈光啦，去觀察到佢，淨係見到佢着住一件好似灰灰地嘅嗰啲好似 Eddie 衫嗰啲嘅輪廓咁樣啦。跟住佢就唔敢呼吸，佢亦都唔敢出聲，因為佢擔心係唔知嗰個人要做咩事嘅。咁佢就扮瞓覺啦，但係咧於是乎咧，佢又覺得佢好似冇任何嘅動作喎咁。跟住咧佢就慢慢嗰個身形咧就行去嗰個門口嘅方向就唔見咗啦。咁咧佢就覺得冇辦法再瞓覺啦。佢擔心咧唔知會唔會係真係有賊入屋啊，或者想點樣嘅。咁咧佢就開着燈，跟住咧就熬醒咗個朋友。佢話啱先我好似見到有個人影入嚟喎，咁樣你知唔知啊？咁佢朋友就話冇喎，唔知喎。咁於是乎佢朋友就繼續瞓覺。咁我細路因為喺陌生嘅地方啦，咁佢又瞓得唔係咁好啦，咁佢就開住燈，佢就覺得好奇怪，點解會突然之間會咁樣呢？咁樣突然之間醒咗，無啦啦，跟住又見到啲影呢。咁同埋呢嗰個時候呢，佢就覺得間房越嚟就越凍嘅，咁佢就瞓唔着啦，佢就坐喺個 sofa 度，佢就一直望住係廚房方向，佢硬係覺得有人及住佢咁樣嘅，咁佢就坐下，佢就話當時嘅時間呢，睇翻個鐘呢，差唔多已經4點幾嘅啦。咁咧，佢就睇翻，又睇下個廚房，跟住又喺度諗下嘢。佢突然之間就見到喺廚房嘅方向，又行翻啱先嘅嗰個我所描述嘅嗰個人形嘅輪廓啦。但係佢呢次咧就成身雞皮咧都起晒嘅。佢話佢第一次見到一個就係好似灰色嘅人形嘅輪廓啦。你見到佢着咩衫，但係你係睇唔到佢入邊嘅面部嘅輪廓，你係睇唔到嘅，你淨係見到一團灰色嘅影，有人咁高，但係咧佢又唔係話完全係見到佢成身嘅輪廓噶，即係譬如好似腳啦，咁你可能淨係見到佢一半個腳啦，但係咧上半身嘅輪廓咧都係見到，佢見到咧嗰個人形嘅輪廓咧慢慢咧就向佢行過嚟啦。佢就覺得越嚟越凍嘅，佢話凍到咧係打晒冷震啦，起埋雞皮嘅。跟住之後咧，佢見到個人形輪廓咧，佢就開始知道係咩回事啦。佢見到嘅嗰個唔係人嚟嘅，係一個係啦，即係嗰啲可能係啦，我哋依家所講嘅一啲鬼魂啦咁樣。佢話第一次生平係咁大個仔啦，第一次見到真實嘅一個輪廓，慢慢咧向佢嗰個方向咧，sofa 嗰個位置行過嚟。咁個 sofa 咧，其實係距離呢張床咧，只不過可能係1-2步嘅啫。咁個朋友咧，由始到終咧，都係喺個被竇嗰度瞓住嘅。佢咧就好驚，叫佢朋友起身。咁個朋友咧都係聽唔到，就冇起到身。於是乎咧，佢就放棄啦，佢就走又唔敢走啦。咁佢就坐喺個 sofa 度，佢就望住佢啦。佢話：你想做啲乜嘢啊？咁樣嗰個人形咧，佢又冇聽到有啲咩聲音啦，亦都唔知佢係想做啲乜嘢。咁就見佢慢慢行過嚟，佢嘅大概可能2-3步左右到嗰個位置就企咗喺度。咁佢就坐住，我細路仔一直坐住，嗰個人形嘅輪廓咧就一直企喺度對望住。咁咧，佢就話冇辦法啦，佢真係唔知佢做啲咩。佢就見到咧個台面上邊咧仲有一支啤酒啦。咁咧佢就打開支啤酒，佢就放喺嗰張茶幾嘅前面，即係意思可能係想即係俾佢知道佢唔係想過嚟做啲咩事啦，唔係話有啲想做啲壞事咁樣啦。咁啦，佢哋就對望咗一陣間，個影就慢慢咁樣向住佢坐嘅 sofa 咧就行過嚟，跟住我細路就一直喺佢 sofa 嘅最埋邊度慢慢咁移動。佢話佢腳都軟晒，佢唔知道
跑又唔知點樣，走又唔敢走，一個人佢話真係唔敢出去，因為出邊太黑啦。咁呢個人影呢，慢慢就喺佢嘅最右邊嗰度呢，就坐低咗。坐低咗之後呢，佢又冇話就做任何嘢喎。咁呢，我細佬就覺得佢嘅右半身啦，係成個一半咧係凍住咗嘅，好似凍到咧係好似喺冰箱嗰度咧，一直坐住咁樣。佢話嗰個時候佢覺得可能真係嗰個室內個溫度可能真係得10零度嘅啫。佢覺得好凍好凍，凍到佢真係頂唔順啦。坐咗一陣間真係頂唔順，即係我細佬佢又唔知自己可唔可以有辦法行到出去嗰個門口啦。咁咧我細佬就企起身就行到去床邊，嗌佢扯佢朋友起身啦。咁佢朋友咧覺得好凍啦，可能佢朋友咧就攞張被包住咗自己，就喺個被竇度，即係嗌極佢都唔醒嘅咁。跟住於是乎咧就過咗冇一陣間啦，我細佬佢就見到喺個牆嗰個位置啦，慢慢咁樣行咗出嚟2個好似女人嘅身形嘅影，但係咧都係一團灰色嘅。咁佢就心諗大鑊啦，今次點解會越嚟越多呢啲啊？咁咧佢就見到2個好似女人嘅身影啦，可能佢話身高1.6米咁上下嘅啫。咁就行過嚟，行到張床嘅床頭，我細佬咧佢係坐喺床尾嘅。咁咧佢哋嗰2個人影咧就坐喺床頭，我細佬咧就心諗咧就大鑊啦，今次真係邊度都行唔到啦。你話出門口唔得，因為個梳化嗰個位置又坐住咗一個。你話叫佢朋友起身，個床頭嗰度咧又企咗2個。佢話好似一啲中年婦女咁樣啦。咁佢對佢哋嘅人形嘅輪廓咧，佢係大概知道係一個女人啦，同埋咧個面部咧都係睇唔清嘅，係灰色一團透明咁樣嘅，都係淨係知道佢可能大概都係一個女人啦。咁咧嗰2個女人咧就行咗佢朋友嘅床頭嗰度，咁佢朋友咧就覺得好凍，佢好凍，因為咧佢不停咁攞啲被咧就冚住自己嘅頭啦。咁其實都唔知佢朋友係驚啦，定係已經係覺得凍啦。但係我細佬咧叫極佢朋友咧，佢朋友都係唔起身嘅。於是乎啦，再過咗一陣間啦，佢就見到有一個好肥嘅大叔啦，就喺個窗，即係喺嗰個門啦、窗嗰個位置咁樣啦。大概個身高都比較高嘅，好肥好大隻嘅，就紅色嘅輪廓嘅。今次就唔係灰色噶啦，係紅色嘅輪廓嘅人形嘅肥肥地嘅大叔咧，就喺嗰個位置咧衝咗過嚟咁樣嘅。跟住衝咗過嚟之後咧，就企喺我細佬嘅面前咧，擘大個口。佢話由始到終咧，其實都冇見到咧佢個眼球啊嗰啲嘅，淨係知道咧。大概個面部一啲輪廓啦，咁樣啦，就擘大咗個口啦，就對住佢喺度講啲嘢，好大嘅口嘅。咁佢又聽唔到佢講咩，但係佢見到佢個身上面咧係有帶有少少灰灰地有紅色嘅透明嘅身影咁樣嘅。咁佢就話嗰個時候咧，佢已經嚇到咧，已經唔知係要做啲乜嘢啦。咁佢就唯有係不停咁樣道歉啦。佢就話唔好意思啊，我只不過係過嚟瞓一晚嘅，點，我冇咩惡意啊咁樣。但係咧，佢話佢講完呢啲嘢之後咧，佢又聽唔到嗰個人影啦，佢聽唔到佢喺度擘大個口講啲乜嘢。佢話由始到終都聽唔到佢哋講啲乜嘢，但係就知道佢哋嘅口喺度喐緊。跟住咧冇辦法，咁就過咗一陣間，佢哋咧就慢慢咁樣咧就消失咗啊！個特別咧係開頭入邊咧係提到一開始嗰個高高地嘅男人身形嘅影啦，咁佢就首先係嗰個影咧喺門口嗰度咧就走咗先嘅，跟住咧其他呢3個人影啦就走埋，但係咧佢哋係穿牆而過嘅，個身影咧係完全係慢慢變成一團灰咁樣咧，就喺個牆嗰度咧就消失咗，唔見咗。跟住咧，我細佬就話嗰個時候咧，佢已經係驚到咧唔理啦。佢話佢唔理個朋友，佢醒唔醒啦？佢就一隻手咧就扯起個朋友張被度，全部扯晒佢。佢話佢終於敢喐啦，因為佢驚唔知佢自己做啲乜嘢啦，會等陣間會惹到更加多嘅呢啲咁嘅類似靈體嘅嘅人形啦，就行過嚟啦。咁佢就
扯開佢張被啦，就叫佢朋友：你走唔走啊？你唔走，我真係走噶啦咁樣。跟住咧，佢朋友咧就起咗身，就同佢一齊咧就走啦，離開間房啦咁樣。咁咧，於是乎我細佬咧，佢話落到樓下嗰陣咧，佢就話睇翻個鐘咧，差唔多嗰個時候咧已經係5點幾啦，咁就差唔多。佢話都天光噶啦，咁就嚟。咁我細佬咧就同佢朋友咧一直咧就咁樣一支箭咁樣衝落樓下啦。咁喺樓下咧就咁啱咧就見咗個包租婆。咁我細佬咧就同個包租婆講話：唔掂喎，啱先我哋真係遇到一啲嘢喎咁樣。最估唔到咧就係個包租婆咧就好淡定咁樣同佢講咗一句就話：咁你哋冇事啊嘛咁。跟住之後，我細佬就話：梗係冇事啦咁樣。跟住就佢哋兩個咧就出咗去飲茶啦，至到夜晚我細佬先翻到屋企。咁我就問佢：咁你翻屋企之前你有去咗邊度啊？你唔係即時翻屋企啊嘛？咁佢就話：唔係，佢咧就同我阿婆咧就去咗拜神啦，即係同我阿婆講翻呢件事，就叫我阿婆同佢一齊去拜下神先敢翻屋企嘅。咁佢就同佢朋友講話，叫佢朋友咧唔好再住嗰度啦。你嗰度咧就真係見到嗰啲嘢，真係咁大個仔第一次見到呢啲嘢，都已經係好猛噶啦。咁佢朋友咧喺之後冇得幾耐咧，都好快，可能1個星期內咧就已經係唔再租住嗰個單位咧，就已經搬咗出去啦。咁同埋佢朋友咧，其實都感覺到咧，自從住咗嗰度咧，可能嗰1個月左右度咧，佢都係覺得唔舒服嘅，同埋就係運氣啊好差啊咁樣啦，咁就搬咗出去噶啦已經。咁我細佬咧到咗後來咧，佢都已經唔係好願意再講翻起呢件事，因為佢覺得係非常之恐怖嘅一件事啦，同埋係令到佢人生中第一次知道原來呢個世界上係真係有呢啲嘢嘅存在嘅。係咁，我今日分享嘅故事咧就到呢度啦。咁可能講得唔係咁好嘅，咁或者有機會我下次都會分享翻我屋企人發生嘅一啲靈異嘅事件俾大家聽下嘅。阿谷你好，我係中山阿玲，今日分享嘅係我奶奶爸爸嘅親身經歷。阿公以前呢就做過好多工種嘅，種自留地啦，即係耕田啊，做泥仔、起屋嘅工作。當時阿公呢就係做攞磚刀嘅崗位。講起佢把磚刀，下次我分享一個關於佢嗰把磚刀嘅故事，大家聽下。同埋呢就開冰室嘅，而家講嘅呢就係開冰室時期發生嘅一個親身經歷。80年代初，生活水平慢慢提高，冰室係一個興起嘅行業。雖然呢個行業睇上去好容易賺錢，但投資係高，人工都要好高。阿公為咗節省成本呢，好多嘢都係親力親為嘅，都唔知係咪為咗慳人工啦。嗰個年代個個都生好多小朋友嘅，我奶奶細細個就要出去幫手做嘢噶啦。嗰陣時呢就冇童工咁嘅講法嘅。冰室同而家嘅茶餐廳呢係一樣，都係做堂食嘅，但賣嘅嘢呢就係冇咁多品種啦。冰室當時呢就賣雪條啊、汽水啊、糖水啊嗰啲嘢，全部都係要自己手工製作嘅。阿公當時就開咗2間冰室，每晚鋪頭收檔之後呢，大概都去到12點幾噶啦。阿公仲要準備第2日賣嘅雪條，所以做飲食行業呢真係好辛苦噶。其中一個鋪頭就係2層嘅，2樓就用嚟做製作工場。阿公呢就好似平時咁樣喺2樓倒啲材料入機器進行攪拌。夏天一般都好熱，當時係冇空調嘅，2樓嘅窗呢全部都開晒。因為得阿公一個人，所以做嘢嘅時候呢就會覺得好無聊，一邊做一邊時不時都會望下窗外邊嘅景色。月光好清，都可以睇到附近所有嘅街景。因為係自己嘅地方，日日望住附近所有屋有乜嘢裝飾啊，有幾多個窗啊，個心都一清二楚。喺冇幾遠就有一棵櫻樹，
我唔知道係咪呢個英字啦，但問咗幾次都話係櫻樹咁樣。樹枝呢就俾微風吹到入下，忽然間餘光感覺到一個白影就響嗰一個位置，當時以為眼花啦，再定定咁望過去，嗰個白影凌空咁樣吊響樹上面，睇唔清下半身嘅，都唔似企響樹嗰度，感覺吊住多少少。當時樹枝俾風吹到喐下，但嗰半截白影呢，就喐都唔喐咁樣吊響嗰度嘅。阿公個樣呢，就生得好惡嘅，人哋都話佢生得好有殺氣嗰種，佢就隨口而出：頂你個肺啊，撞鬼！大吉利是，百無禁忌。當然啦，嗰時阿公係講另外一句最有權威性嘅語言，但我唔知道節目可唔可以爆粗口，所以隨便揀咗一句頂替。阿公繼續操作機器咁樣攪拌材料，大概過咗1分鐘度，再睇返去同一個方向，嗰半個白影呢就消失咗。大概去到深夜2點幾啦，阿公就準備好晒聽日所需要嘅全部材料啦，就準備返屋企休息。因為日日都工作到咁夜呢，行慣咗夜路，膽都大啲嘅。頭先睇到嗰啲呢，我估計都係小兒科啦。以前嘅路呢，就唔闊嘅，大概2米左右啦，隔好遠呢，先至有一盞路燈嘅。啲路燈嘅燈光呢都好暗嘅，唔似而家我哋馬路上嗰啲 LED 路燈咁樣。所以阿公呢，都係習慣性攞手電筒嘅。佢一手攞住手電筒，一邊行一邊唱住歌仔。條路呢就好安靜，得阿公嘅腳步聲同埋佢唱歌仔嘅聲嘅啫。走咗10分鐘左右，到咗一個轉角位，一轉過去，習慣性人都會望向前面遠一啲嘅地方，但係當時餘光就感覺到右前方有一個白色嘅背影，唔係突然之間出現嘅，係轉咗彎過去，行到第2條路之後，餘光就見到嘅，就好似你行向 A 馬路，你轉彎之後到咗 B 馬路之後呢， B 馬路上面已經有人喺度行緊噶啦。阿公當時電筒就只照到自己腳前面嘅路，係冇往前面咁樣照嘅。前面大概50米左右呢，就有一盞路燈嘅，但燈光係好暗。當時睇唔清嗰個人呢係男定女，就着住全身白色嘅衫，一雙黑色嘅舊款布鞋，沿住邊牆貼到實一實咁樣向前面行嘅。形容一下當時嘅感覺啦，你覺得嗰個人就好似響地上面行緊路咁樣，但行路嘅感覺就同我哋平時唔一樣嘅，腳就感覺好似掂響地同掂唔到地之間，輕盈到呢就有少少凌空嘅感覺，飄又唔似飄，但就係人響度行緊路嗰個動作，步伐呢就係好慢嘅，一步一步。平時人行路嘅時候呢，慣性隻手都會一前一後咁擺，但嗰個人上半身係喐都唔喐一下嘅，一直貼住邊牆咁樣向前行，係冇聽到腳步聲嘅。當時感覺嗰個人呢就行得好慢嘅，但奇怪嘅係幾秒就轉咗彎過去啦。阿公心入邊諗，呢個人咁奇怪嘅，半夜3更着到成身白色，咁唔吉利，行去嗰條巷做乜呢？阿公繼續向前面行，行到嗰個轉角位之後，用手電筒掃過去，好奇咁樣睇咗睇，鬼影都冇隻啊！住喺附近嘅人都知道，嗰個轉角位之後就係一條掘頭路嘅啫，得3面牆。響冰室隔遠睇到嗰半個白影，就話咁爆粗口啦。但而家咁近距離發生嘅呢，就唔敢講嘢啦，粒聲都唔出，歌仔都唔敢唱啦，即刻行返去大路中間，唔敢行路嘅兩邊啦，快快脆咁急急腳行返屋企啦。
一晚2次撞到正，都幾係嘢嘅喎。老一輩經常將自己嘅經歷分享俾後輩，就係諗住等後輩見識多啲，或多或少呢都希望後輩行少啲彎路。阿公經常教我哋夜晚行路就唔好貼住邊牆行，響盡量安全嘅情況下離開邊牆多少少。以前嘅牆呢都係白色噶，表面用石灰水油過嘅。細個嘅時候好鍾意一邊用手指摸住邊牆，一邊咁樣向前行，手指上邊呢就刮到一啲白色嘅灰，心入邊呢就覺得好過癮啦。夜晚嘅時候，大人如果睇到咁呢，就會鬧我哋喎。當時我哋就以為大人係鬧我哋多手多腳啦。而家聽完阿公講嘅經歷之後呢，終於都明白大人當時點解會鬧我哋咁啦。好啦，今期我就分享到呢度，下一期我就整理下尊都嘅故事，大家聽下啦。多謝各位收聽。我講埋我出世咧，呢樣嘢真係關乎一啲民俗嘅嘢嘅。嗱，我嘅出世咧，點解我會咁邪咧？其實真係可能同我嘅出生係好大關係嘅。喺我陀到即係我媽陀我陀到7個月嘅時候啊，咁我村嗰度咧就有個人走咗，唔知係一個老人家定點，跟住走咗嘅。跟住咧，咁我老豆老母咧本身都係嗰啲想走個走佬仔翻嚟嘅，即係我係排第5嘅，即係我有幾個家姐，即係我係一個走佬仔嚟嘅。所以咧，屋企同埋條村嗰啲人都會好小心我嘅，即係我未出世已經好關注我噶啦。好啦，咁直到我出世嗰日，我嗰陣時先7個月，即係我媽陀我7個月，跟住我哋村有個人走咗，跟住咧我老豆咧就係嗰啲好熱心嗰啲人嚟嘅，即係成世都係好中意幫人哋做啲白事嗰啲人嚟嘅，又中意幫人執棺，又中意幫人抬棺材啲人嚟嘅。但係咧嗰陣時咧，我媽陀住我係嘛？佢咧，人哋準備出殯嘅時候做完法事，佢又去幫人哋諗住抬棺材喎。佢衝咗埋去副棺材度，諗住揦起啲繩就同人抬啊，係嘛？個啲村民一見到，喂，唔好啊！你老婆大肚，你唔好鬥啊咁。跟住咧，揦嚟攔都攔唔住，我老豆嘅手已經係攞咗嗰條棺材繩啊，同埋已經掂到人哋嘅棺材啦。跟住啲人咧就即刻去掹開佢，喂，唔好啊！你老婆抬住一肚，你掂佢做乜鬼先啊咁？好啦。咁我老豆俾人整開咗，咁啊唔使佢抬。到咗夜晚之後，即係凌晨差唔多1點到啊，我阿媽就作動啦。我7個月佢就作動啦，已經見晒紅咁樣，就要生我出嚟。於是乎我就凌晨就生咗出嚟啦。好多人都話啦，就係因為我老豆掂咗人哋副棺材，搞到我即係我媽即刻見紅嘅，就生我出嚟。呢啲咧就〜好多老人家就話咧，屋企有大肚婆或者有小朋友就最好唔可以整人哋啲白事嗰啲嘢。咁我老豆唔聽啦，咁我咪領咗嘢。關於呢個做白事咧，仲有另一個嘅。嗱，呢個就唔係我自己經歷嚟嘅，都係一啲民族嘢嚟嘅。即係我阿爺喺應該都18年左右走咗嘅。咁咧，我嫂即係我大嫂啊，最大嗰個大嫂同我大佬咧，佢哋結咗婚成6、7年都係冇小朋友嘅。即係好想要都生唔到，生唔出嚟，一路要唔到 BB。咁我嫲咧，即係我爺走咗之後，我嫲就同我講：佢話嗱，你爺走啦，睇下佢着咗服，即係嗰啲校服啊，佢着咗服，同埋墊咗嗰條叫荊被啊。你哋知唔知咩叫荊被啊？就係冚喺棺材上面嗰塊紅布，有紅有白嗰塊布啊，嗰啲叫荊被。其實就嗰塊布係唔燒嘅，留翻俾啲子孫後代嘅，一人一塊咁樣剪開佢。跟住咧佢啊，經被佢就鬥啦，你睇佢有冇生？咁話我大嫂啊，點知咧？我大嫂喺幾個月之後就有咗咯喎，2、3個月到就有咗咯喎。跟住後尾生咗對龍鳳胎。後尾我先知道原來咧喺啲鄉下啲民族啊，就即係民族就會話。好耐冇生 B B 嗰啲人咧，如果屋企有啲即係例如阿爺阿嫲嗰啲咁走咗咧，最好係過去摸下鋪啲經被，或者摸下副棺材，有就有，冇就冇噶啦。如果你鬥完你幾個月或者半年內係生唔出嘅，佢真係就唔會有一世唔會有得生啊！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呢啲嘢？呢一件事咧，都唔算話係啲咩靈異事嘅，只可以話係有少少
怪怪地，然之後咧又係自己親身經歷咁樣。喺好耐啊，係零幾年啊，零六年嗰陣時啊，2006年，因為可能係屋企人關係啦，就我有個同事就話叫我過去佢屋企間屋，因為佢要翻新起屋嘛，就叫我過去佢屋企間屋度睇下。佢係和平啊，河源和平啊，我記得好清楚。嗰陣時佢開車咧就有一段咧，大概有2/3係行國道嘅，因為喺深圳出去係高速，跟住再轉去國道啊嘛。佢話差唔多到佢條村嗰陣時咧，因為咧我唔知你哋幾大啦，即係06年，即係佢鄉下咧仲有啲田地噶嘛，咁樣你一條水泥路喺國道轉入去佢條村度，然之後咧條水泥路兩邊咧有田基噶嘛，跟住咧好啦，就係差唔多嗰陣時咧就出現個問題，係點咧？就係我記得係應該係大概2點零鐘左右啊，係嗰陣時係2點零鐘左右，行下咧就比較大霧都唔理啦，跟住咧就我覺得咧應該有開咗10零分鐘都係大霧，因為大霧咧，所以咧佢開得比較慢，都應該開到30左右啊。嗰陣時睇住個錶，大概30左右。然之後咧，我又覺得唔多對路，話開咗大約摸係10零分鐘，因為開始唔為意噶嘛。跟住我就問我同事，我話：屌喂，你條村到未啊？佢話差唔多到啦，喺高速落嚟轉國道開大概20零30分鐘就到啦，10零分鐘喎。後尾佢話：哦係喎，今晚咁怪嘅。跟住咧，我就醒起咧，就可能有啲嘢咁啊。然之後我叫佢停低。跟住呢啲霧咧又唔係話好大咁樣，你都係見到前面能見到都應該係20零米左右啊。我同佢講，我話停一停先。跟住咧就喺車上面食煙，食下煙之後咧，啲霧咧仲係冇點散。然之後咧，我同佢講，我話你落車啦。佢話落車做咩？你唔好理啊！你落車講你個名，跟住講下你條村啦。我係咁叫佢，咁樣佢都知道可能有啲咩事。跟住佢又落個車咁樣就講我叫咩，我係邊度人，我條村係叫咩名，我係邊個嘅孫咩，就全部講晒出嚟。跟住咧上到車之後咧，我同佢講再食翻支煙啦。跟住食煙食唔到幾耐啫，都係1兩分鐘啫嘛，已經食埋支煙。跟住我同佢講慢慢咁樣開，跟住開多大概一首歌左右啊，應該一首歌大概4-5分鐘左右唱完一首歌嘛。唱完嗰一首歌之後咧，就已經係出到嚟啊！出到嚟咧，開咗冇幾耐咧，就到咗佢個村口啦，就係咁咯。即係呢件事應該係發生喺應該係8-9年前，差唔多10年前啦吧。我都講出嚟嘅話，應該係好多人都知嘅，應該係樂溪村，即係好比較出名嘅一間茶樓後邊。咁啊，先講我職業啦，即係我職業咧，我係一個酒吧 DJ。咁邊間酒吧應該即係一講村名咧，邊間酒吧應該都知噶啦。咁大概喺8-9年前，應該係18年嘅，又係即係唔係7月份8月份。咁嗰時候咧，我哋係住喺嗰間茶樓嘅後邊，即係好陰森嘅嗰條巷仔，好陰森咁轉嚟轉去咁，嗰啲咁嘅出租屋、握手樓嚟嘅。跟住我哋住一樓，跟住我係同一個女嘅住一間房，即係唔係住一間房，即係一間屋2間房，廳係共用咁樣。咁有一次落班，應該係3點幾4點啊落班，咁佢先落班，佢翻到去，咁我後落班再翻到去咧，我就聽到哇，點解佢喺度咦嘅咁？咁我就唔理佢啦，我唔理佢咧，咁我就正常咁沖涼，準備睇下電影啊，咁就瞓啦咁。嗰時候仲未有咩抖音嗰啲咁嘅刷嘅，咁我就喺度睇下咧，咁佢突然間喺度敲喎，即係敲個盤啊，即係個鐵盤啊，不停喺度敲，咁我就望下佢做乜嘢。過咗應該有7-8分鐘吧，佢又唔嘈啦，
唔嘈咁，我以為冇事啦。咁啊到第二日，我問佢佢就話佢可能飲大咗啫咁。佢話佢都冇意識嘅。咁我話咁算啦咁。咁過咗應該有3幾日。咁嗰時候我老婆喺中山區揾我，咁又係咁住，咁佢又係咁落班，咁佢又係翻去先，又係翻去先。哇！跟住我同我老婆翻到去，佢成即係間房貼滿晒符，唔知喺邊度買嘅，就無啦啦就貼滿晒符，咁開住門，自己趴喺張床度喊，就趴喺張床度喊，喺度不停喺度喊，咁我哋又唔敢去，即係唔敢入去唔敢入去，跟住就叫報咗110，應該有半個鐘頭啦，嗰啲當地嗰啲自保會定係派出所咁嚟到，咁話佢係飲大之後，哇，跟住搞到我哋成晚唔敢瞓，去到應該大概係嗰時我記得係5點零鐘就有最早一班地鐵，我哋就喳冧衝去，因為嗰時候，因為你知落溪同嗰個站係好近噶嘛，咁我哋又直接搭車翻去，跟住去到第二日，我哋就話我哋唔上班啊，我哋唔做啦咁樣。嗰個酒吧嗰個負責人話得啦，咁我幫你換個宿舍啦咁。跟住嗰條女咧，據聞就係屋企人過嚟接翻佢走。咁到底係因為咩事咧，就唔知啦。即係我可能一講，即係反正附近咧就得一間酒吧嘅啫。我一講應該如果係廣州附近嘅，就基本上都知道係邊度噶啦。同埋我哋住出邊嗰間茶樓係好出名嘅。咁樣就講一個小故事，就係關於係算命嘅。咁就係關於係我一個我一個朋友啦，我哋叫做咩嗰啲死黨啦。咁就好有得意嘅。咁佢又離咗婚，咁佢有前妻嘅。咁啊前妻出咗國去加拿大，咁佢而家咧有個女朋友。咁咧就佢成日死黨嚟噶嘛，同我一齊食飯啊傾偈咁樣，成日喺度呻，係講佢老婆點樣唔好啊。咁有時又掛住老婆啊咁樣，咁又講緊佢女朋友依家點樣同佢嘈交啊，即係反正好多嘢感情上嘅嘢。咁我同佢開解咗好多啦，又聽咗好多嘢。咁但係始終講佢唔明，咁我就話不如算下命啦咁樣。咁當時我都唔知點解突然間我腦裏邊諗起就不如我又同佢講話不如算下紫微斗數啦咁樣。咁但係我唔識算嘅喎，咁我就開咗個 AI。咁 AI 係咩 AI 我就唔喺度講啦。咁我就問咗佢老婆佢前妻嘅八字，同埋佢嘅八字，仲有佢現任女朋友嘅八字，就掉俾 AI。我先掉咗佢老婆嘅佢前妻嘅八字，算出嚟就話咧，佢前妻喺2000幾年嘅時候係有一個叫做唔知咩驛馬星動啊，驛咧就係差旅遊驛站嗰個驛，即係馬字邊嗰個驛站嗰個驛馬星動。咁對應翻咩咧？對應翻係佢老婆即係前妻啦，從劉家好遠嘅喺浙江嗰邊嘅，就考咗嚟廣州呢邊，就識咗佢，咁就結婚，就喺廣州度生活咗10年到啦，生咗個仔嘅。咁好啦，到咗跟住 AI 又話咧係有10年嘅桃花運嘅。佢話佢老婆咧，即係佢前妻咧，其實本來應該係晚婚為主嘅，但係咧就唔一定晚婚，但係佢可能會短期攞咩流年乜咧就可以結婚嘅，但係就唔係最好結果。咁有10年嘅大運，好啦，行完大運之後咧，就係下一次驛馬星動咧，又會去另一個地方好遠嘅。咁喂，佢呢啲所有嘅呢啲資料咧 ，AI 係唔知嘅，我淨係同佢講咗八字嘅啫。咁對應翻咩？就係對應翻同佢生咗個小朋友之後咧，佢前妻咧就喺第8、第9年嘅時候咧，就申請出國去加拿大。哇，覺得好得人驚，我覺得，即係雖然唔係話解方程咁樣完全準到去每一個月份咁樣，但係佢講嘅年份咧，其實都係嗰2-3年嘅誤差範圍之內，咁先得人驚。咁好啦，我當佢撞彩啦，我唔信，我科學嘅，我當撞彩啦。咁我又將佢嗰個佢現任嘅女朋友嘅八字咧，就俾 AI 咧又喺度計，跟住就話咧佢呢個現任女朋友嘅八字咧，佢驛馬
驛馬星啊，叫做驛馬星咧，更加之重，即係經常變動嘅。佢同埋咧就係比較內耗啦個性格，咁就係好多問題嘅。咁對應翻就係即係將 AI 講嗰啲嘢同我呢個酒肉朋友溝通之後咧，係有80%係啱嘅，就係咁樣咯。佢主要講嘅佢前妻嗰啲係佢前妻嗰啲重要嘅時間點，一啲重要嘅發生重要嘅事件，例如從老家嚟咗廣州啦，定居咗10年多啦，然後又有一個婚姻嘅，然後咧就又去咗好遠地方。雖然 AI 冇講去邊度，但係現實中咧就係去咗加拿大嘅。咁呢啲大嘅事都對得上咯，係咯。咁就係令我覺得好神奇嘅地方。